者 repair 嗰啲嘢啊嘛，佢應該了解個單點解，因為佢好多時候有時候，我哋會開會噶嘛，我哋就睇下啲 mini 啊，睇下啲 document。咁佢哋啲 committee 嘅話，成日都啲 senior manager 成日都發 email 俾佢哋噶嘛。係啊，你都有係啊，成日發 email 包括佢哋 committee 嘅話係 make decision 㗎嘛。係咯。我唔知道樓下嗰個係咪 committee 咯。不過就係咁嘅情況。係啊，如果你係話要我就去做下一步咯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咁就安撫下老租客咯。就不過只要我哋一旦啟動呢個 selling process 嘅話咧，佢係可以無條件去租㗎。呢樣嘢你都要清楚㗎。係啊，跟住你又錯失咗一開始做銷售。所以就係咁嘅情況咯。你可以睇到啦。係啊，就係不過依家嘅話咧，綜合嚟講，not a good timing，我呢個係重點。絕對係好過依家嘅，我想講。係啊，因為佢哋依家係啟動緊 repair 啊嘛，你見到有嘢 repair， 跟住咧佢係我哋可以有個商家manager 長沙話 OK 做緊嘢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下幾多錢啦，幾多嘢啦，幾多嘢啦。你話阿廖哥嗰度啊？你話咩啊？我頭先聽唔清有電話先。嗱，我可以咁樣同你講啦，你放旁邊嘅話咧，如果你放2嘅話，呢樣即係做邊係咧出做咧，你出租嘅話，你會睇係啊，所以道邊都好出名，好有用。